It's hard to be alive when you're not here. It's hard to be alright when you're not here. 喂，hello， 早晨。我哋依家喺涼山，四川嘅深山裏邊。然之後我哋今朝要去睇一個斷崖，好蹬啊架車，因為入咗去人哋嗰啲防火嗰啲保護區啊，係唔可以揸車嘅。跟住我哋要坐當地人嗰啲車。因為架車呢，開始落雪啊，佢要上防滑鏈先行到啊，咁就等一等司機啊。背面啊？應該係，我哋一齊落去睇下。哦。我哋哇！有冇落到？就完全真係山裏面嘅小屋小村鎮啦。又係有個婆婆啦，個婆婆喺度自己一個啦。然之後佢又唔係好貴喎啲嘢，都算係良心價錢。Send us back to the car, back to our car. Yeah, I know, but it's hard. Yeah, that way. Yeah. 奶奶，你住在这里吗？你睡觉这里啊？睡觉，睡觉，睡觉，就是在这里睡觉，啊。我很冷，我很冷，拜拜。喂，我哋嚟到大斷崖啦，搞咗2日，好大風，好大風，俾大家睇下個風景先。睇完風景我再講。斷崖嗰邊咧太大風，又凍又大風咧，太危險啦！我費事企正喺佢旁邊錄音。我依家俾大家睇一個 view， 睇一下嗱，呢度嘅垂直有千幾米啊！我行近少少先。拍攝技巧有限啊，都係帶大家輕輕睇下。我哋喺度睇咧，呢度冇人嘅，其實基本上呢度係一個嗰啲起晒嗰啲風車嗰啲發電區啊。呢個地方幾靚，跟住一陣大家睇下嗰啲飛行機嗰啲畫面啦。太大風啦，人有啲吃力。講拜拜先啦，我哋而家我哋上翻車先啦，拜。他是基本上走了1个多月了吧？1个多月了。但是这么多马，你怎么分哪一家是谁的，哪一家是谁的呢？它的模样。它脚它头，有的是花的，有的是黑的啊。哦，就那個花紋啊，顏色不一樣。依家走啦，依家落翻山啦，依家咁就因為體感有啲吃力，翻去再講。我哋呢2日專登喺四川趕過嚟啊，喺涼山。我哋依家喺邊呢？喺重慶啊。點解呢？咁呢，我哋架車去四川去涼山嗰陣時呢，漏水啊！我依家放啲漏水嘅片段俾大家睇下先。跟住呢啲師傅就幫我哋睇緊個漏水嘅原因咯。
我哋出嚟旅行去成年噶嘛，仲要呢，我哋又準備入去西藏啊嘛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全部家當啊，超多嘢呢係擺滿晒啦。人哋依家要整車呢，我哋成架房車廂裏邊全部嘢攞晒出嚟，跟住小霸王呢，依家呢後邊就空個空間俾佢食嘢同埋擺埋個貓砂池喺裏邊咯。好在佢好乖啫。小霸王好叻啊，係咪啊？佢壞咗個熱水爐啊，最後我哋而家就要等個新嘅熱水爐到啦。咁我哋呢，因為發現原來啲水管係 OK 嘅，抹完之後冇漏水，所以我哋就將唔怕漏水嘅空間呢，就擺翻晒啲嘢入去啦。依家就等緊執埋啲嘢，我哋又出發，就可以喺重慶逗留幾日，等個新嘅熱水爐寄到過嚟啦，裝翻好啦，咁就可以走咯。都尚算順利啊！好，切題，人哋都收工，我哋都收工，拜拜。